大家好，今日廚師介紹做個番茄炒蛋。燒紅個鑊，落2湯羹油，2隻雞蛋。我本人中意啲蛋唔好打得太過爛，咁煎起上嚟一陣間就會好香同埋好軟。而家炒佢。而家攞咗啲蛋出嚟，喺個鑊裏邊再落1湯羹菜油，落1粒蒜頭切片，炒香佢。炒香咗啲蒜頭之後，3隻咁大嘅番茄切開佢。跟住揾一個嘢研碎佢，而家研碎咗佢之後，落2茶羹糖，1/3鹽，150個ml 水。1茶羹雞精，一啲胡椒粉，擺翻埋啲蛋落去，煮翻滾佢。1茶羹豆粉，加入3茶羹水，撈勻咗佢之後，倒入去打個芡。而家佢嗰啲打完個芡滾翻啦，切咗一啲葱粒喺度，擺埋落去撈一撈佢，倒佢出嚟就可以啦。番茄炒蛋係一個好容易做嘅汁，佢跟咩餸都得㗎。好多謝你哋收睇，希望你鍾意食，下次再見啦！